你如果真係話重建嚟講，打完仗，二戰打完仗，而家都好幾十年咧，其實好多嘢都好老化。你睇香港好多舊區都要一路重建，咁係有需要嘅，因為你有啲歐洲式嗰啲咁嘅屋啊，嗰啲咩石屋啊、磚屋就當然過百年啦。但係好多如果你唔係落水泥鋼筋嘅，譬如你而家見到打爛咗嗰啲啦，俄烏嗰啲打散晒嗰啲，都好幾層嘅。當你好若干層啦，5、7層或以上係一個飛彈落去散晒嘅，咁嗰啲通常都係水泥鋼筋嘅。嗰啲咁嘢其實唔捱得好多年。一般嚟講，水泥鋼筋嗰啲石屎嗰類係5、70年到嘅啫。你香港都係啊，啲舊樓5、60年開始霉開始成嘅，所以即係其實嗰個需求一路有喺度嘅。咁但係就係嗰個需求有喺度一回事，佢又唔係一下子有一個好強勁嘅需求，除非你又話有一個戰爭嘅概念。但係有個戰爭嘅概念一回事啦。如果佢